嘅事，我哋邊理得咁多啊？不過我都有一個諗法。段貴章話：點樣啊？史日如話：我哋兩個蘇蝦都係除夕呢一日出世嘅，我哋就結為秦晉之好。你認為點啊？段貴章好開心就話啦：我一聽講嫂夫人添個千金就有呢個意思，只係唔敢開口。我哋係肝膽相交，而家又做咗親家，真係好啦。啊，咁啱我身上有一支玉叉，就攞嚟做定親之禮啦。史日如一睇嗰支玉叉，不過吃咗一驚，就係見到嗰支玉叉晶瑩通透，係上好嘅美玉，叉頭鑲住嘅一粒明珠寶光奪目，睇起嚟係價值不菲。史日如喺度諗，佢點會有呢啲無價之寶㗎？要知道段貴章自從搬咗嚟呢條村之後，就靠教一啲嘅鄉下少年習武為生，家境都好貧寒。喺艱難嘅時候，史日如仲不時周濟佢。而家見佢攞出玉叉作為聘禮，梗係覺得奇怪啦。不過佢知道段貴章為人豪俠，磊落光明，雖然覺得奇怪，但係都唔會懷疑玉叉來路不正。段貴章似乎知道佢嘅意思，唔使佢問就即刻話：先祖曾經係貞觀年間跟隨大將軍李靖遠征突厥，得到呢一對玉叉，後來論功行賞，又得到太宗皇帝賞賜一對南海明珠。先祖請人將明珠鑲嵌喺玉叉上面，留做家傳之寶。所以小弟無論家境點樣艱難，都唔捨得將呢對玉叉賣咗。史日如話：原來段兄係將門之後，唔怪之18般武藝，件件精通。對呢支玉叉嘅來歷再冇懷疑啦。但係又有另外一個疑團咯。身為將門之後，係一件光榮嘅事，段貴章又點解從來唔講嘅呢？段貴章飲咗一杯，跟住話：小弟家無分文，只有呢對玉叉係貴重嘅嘢，所以從來都更新嘅。呢對玉叉，一支雕有龍紋，一支雕有鳳紋，名為龍鳳寶叉。而家我就將呢支鳳叉作為送俾另外嘅聘禮。史日如話：吳兄將家傳之寶作為聘禮，咁鄭重，小弟感激不盡。原本都唔敢收嘅，但係一諗到第時個女嫁到去佢屋企，呢支玉叉都係佢屋企嘅物件，所以就唔再推辭啦。接過玉叉一睇，就係見到5寸長嘅玉叉上面果然雕住一隻展翅高飛嘅彩鳳，神態生動，好似係匿喺玉叉裏面呼之欲出咁嘅樣。不過因為玉叉只有5寸，彩鳳刻喺中間，要好有眼力先睇得清。史日如讚歎咗一番，段貴章話：呢支龍叉都俾吳兄鑑賞一下。史日如睇下嗰支龍叉，同鳳叉一模一樣噶，叉頭亦係嵌住一粒明珠，只係其中雕嘅就係一條張牙舞爪嘅金龍，雕得更加精緻。段貴章話：而家奸人當道，將來嘅世道點樣，邊個都唔敢諗。小弟將龍鳳寶叉拆散，將鳳叉作為聘禮，仲有一層意思嘅。講到呢度，稍微躊躇，好似有咩避忌咁。史日如話：咩意思呢？都要請教下。我哋都做咗親家啦，仲有咩唔講得啊？
段貴章話：我諗第時我哋兩家如果因為世亂分離，佢哋呢對未婚夫婦都可以各執一叉作為憑順。史一如哈哈大笑話啦，吳兄諗得太長遠啦。佢心裏面就喺度諗：我哋同住一條村，雖然遇到世亂年荒，都一定係患難與共，點會分散嘅呢？一面諗，一面將嗰支龍叉交返俾段貴章，嗰支鳳叉就珍而重之咁收藏好。大唐遊俠傳呢一節播放完畢，請訂閱收聽下一節廣播。